步行街景，今日個2023年嘅3月11號星期六，時間晏晝嘅2點37分。我哋而家喺個堅尼地城嘅城西道呢度行下嘅。我哋嘅位置喺邊度呢？嗱，打橫向右呢條呢，就喺個堅尼地城呢個新海旁啦。我見到好多酒吧、餐廳嘅位置就呢度啦。喺個堅尼地城消防局隔離呢條呢，就係個善美飛路啦。直入翻去呢個善美飛路街市嘅位置呢。咁我哋沿住呢個城西道出去睇下呢個堅尼地城海旁嘅一個情況係點樣呢？因為呢度佢而家整緊，所以咧就圍咗。所以如果唔係咧，平時呢度都可以睇到出邊個海景嘅。係啦，善美飛路呢個巴士站啦。揸車站。沿住啲人一直行嘅位置就見到啦。好多人都中意行呢個海邊嘅。係啦，善美飛路呢個巴士總站啦，見到啲18X 啊、904啊、113呢啲咁嘅巴士啦。行翻出去咧就見到個海旁啦。見到好多人喺度行。見到遊樂場啦，都好多人玩嚟，而家都。見到啦，好多人喺出邊度休息啊，或者拍片咁啦，見到啦。出邊就係昂船洲啦，正望見到啦，可以。有啲人喺度釣魚，見到喺度啦。你右手邊呢度呢有個遊樂場啦，有啲小朋友喺度玩緊啦。前邊有啲座位，或者有啲人坐，可能食緊嘢啊、午餐啊咁樣啦。我哋沿住個海邊行下啦。都幾多人喺呢度都。人流都唔少喎，呢度都。星期六就好多人呢啲一家人咧咁嚟呢度可以喺度玩啦。前邊就已經盡頭啦，咁我哋行到盡頭入去個公園度睇下個情況係點樣啦。嗰啲咁嘅嗰啲人區嚟玩嘅，不如
盡頭啦，咁我哋入去公園睇下。喺我叫天龍坐喺度喎，可能入邊有啲嘢種喺度咁樣，見到好似溫室咁樣。係啦，飛路乍灣呢個海濱長廊喺度啦。好多小朋友喺度玩，見到人流都唔少，見到咯。有啲蛇滑梯啦。哦，咁多人坐晒喺度。係啦，有啲咁嘅瓦遮頭啦，咁俾大家可能食下嘢啊、飲下嘢咁樣啦。機械人力克啊！幾得意，個公仔。哦，呢度係啲小食部啦，賣下嘢食啊咁樣啦。唔係，我等我離開咗度門嗰度。係啦，翻返嚟巴士站呢個位啦。嚟影多次呢個全景，大家睇下。咁我哋今集咧就講到呢度先啦。大家對呢集有啲咩意見，或者大家有啲咩地方想我去，可以下面留個言俾我聽嘅喎。中意個片咧，就係用啲頻道或者俾個 like 佢啊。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